我突然之間發現咗一個盲點啊，就係有一啲嘢咧，其實我一路都做唔到，係因為我切入點切得唔啱啊。即係咧呢排啦，新一年啦，我就極想早睡早起，但係我幾日都完全做唔到啦。加上我琴日仲要破紀錄6點幾先至瞓到啦，朝早。跟住我就極氣餒啦，我覺得點解我成日想做嘅呢樣嘢都永遠做唔到嘅咧？我好似今次 set 咗自己日更挑戰又做到喎，然後我就醒起我嘅切入點唔一樣。以前我想做到日更嘅時候係講緊 video 品質好啲啊，產量多啲啊，令到流量好啲啦。但係呢啲都唔能夠 trigger 到我每日都行動。當我將切入點轉咗做呢一個挑戰，其實係證明俾自己睇，我對於呢條創業路幾咁難行都好，我都依然選擇前行。之前有幾崩潰都好，我都依然諗緊方法，點樣可以繼續日更到。所以咧，好多時有一啲嘢我哋一路都做唔到，有機會係你個切入點切唔啱，你未揾到最 trigger 到你身心每一忽都 align 到，都係想繼續做嘅一個推動力。而今日我哋可以趁呢個機會好好諗下你想做嘅嗰個目標，最 trigger 到你嘅切入點又係啲咩呢？我哋一齊加油！